晒個媽都唔認得個派痰，成個市場冇瓦遮頭㗎，全部都晒㗎，冇棚嘅。你應該去過派痰係咪？多謝晒，多謝晒你啊！係啊，你應該去過派痰，你就知道啦。冇瓦遮頭㗎。早晨啊，各位，路過啊，又只係經過㗎咋。派痰好多土特產㗎，係啊，好多土特產賣㗎，番薯啊，嗰啲鵝啊、雞啊、鴨啊，全部都喺派痰買㗎，好冇？係啊，因為佢上邊好多嗰啲廣州客啊，同埋從化嗰啲。佢都上去派痰買㗎嘛，從化同埋派痰好近㗎嘛。哦，你冇踎過嗰邊？派痰去從化好近，係啊，佢去從化好近㗎。增城過去派痰30幾公里，派痰過去從化10零公里。佢好多從化佬都喺嗰邊趁墟㗎，係啊，好多從化佬啊，同埋嗰啲廣州客啊，去嗰度購物啊，買雞買鴨買鵝，佢講幾錢一隻㗎嘛，賣土貨嘅人多啊。我同你去啊，下個月啊，黃建雄，好冇啊？同你老婆個老公去啊，知冇知啊？快啲幫我點點讚讚啦！仲話端州人家，乜鬼端州人家你？快返去！你出嚟做乜嘢？啊？你出嚟做乜嘢？伯伯有嘢食㗎，快！哇！咁又唔係喎。我係你老婆，我半夜我走佬喎，快返去喎！下個月5月份啊嘛，5月1號啊嘛，放假幾日啊嘛？君子哥你都應該放假幾日啦，係咪啊？多謝晒啦，可以啦，你每日支持我都可以啦，君子哥多謝晒啦。多謝晒你人氣票啦！你睇我呢個老細，身體健康，祝你哋個個都身體健康。多謝晒你人氣票啦！冇搞呢啲熱㗎，嗱，聞一聞，聞一聞，開部車出嚟。有呢個老細喺旁邊啊，做乜嘢都做唔到啊，仲話開工，我有排休息啦。係啊，唔係話人氣票嘅問題，即係點講呢？每日支持，我已經偷笑啦，真係偷笑啦。多謝晒你哋，係啊，多謝晒大家。9點鐘㗎咯。再唔開工就遲到㗎咯喎，老細。唔知點解啊，增城呢邊啊，中新、振龍、福和都唔俾擺攤個。係啊，38級有㗎啦，公子哥真係有㗎啦，冇咗一部嘟車㗎啦，你以為啊？你以前係咪成日都去 PK 啊？睇 PK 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冇咗一台小車咯。不過呢，你嗰啲呢就阿爺俾㗎，你嗰啲呢你就覺得唔心痛係嘛？唔見兩台，貴嘅呢就一台啊嘛。你平就2台咯。
38級，38級有咯喎，真係有咯喎，因為上咗30級咧好難升級喎。你諗我26級啊，係咪啊？我26級都冇咗幾多啦，上咗30級、31級、32級嗰啲咁樣，仲升，不停咁樣升，難升啊！上咗30級啊！